Hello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爆機王啊！今日玩什麼之塔？好，確定呢個咁確定啊！呢個抽卡，要抽卡啦！112。點解係銀卡唔係金卡？咁又唔知打乜嘢啦，什麼是但求其。咁我而家就抽卡，咁就撳呢個複印卡魔法石，睇下個公會。Yes， 白金。我抽中白金卡啦！呢隻唔知勁唔勁？呢一隻5星怪，咁就抽到呢一隻嘢。哇！龍黑啫嘛，大把啦，好多龍黑。其實好多龍黑嘅，都唔算多。等陣先整返呢啲出。咁我撳呢個。會打邊個呢？我會打呢個，叫唔知乜嘢，呢個叫做。我揀下啲隊友先。我會揀睇呢隻咩啊？係我揀呢一隻，呢一隻 GD 啊，用第一隊啊。好似少血咗啲啊嘛，9000幾血，冇咁多啊。呢個就係咯，冇咁多。唔要啦，唔要。呢個提示。好。等我。我又唔知講乜嘢。好，車轉返先。我有一排都冇玩過什麼，咁而家到咗玩返。哇！咁啊，轉暗珠。哇！3 combo。4 combo。我千幾啫，佢都係攻我1000幾，唔痛嘅。呢啲唔痛啊，完全。呢啲太快啊，佢哋。我哋2 combo。哇！呢啲怪扣我哋又唔多血嘅，咁就可以殺咗佢哋嗰啲呢啲怪先。27防禦力，20防禦力，佢嘅防禦力好低，太渣啦佢哋。應該帶隻暗變深嗰啲，唔係深變暗嗰啲嚟。其實 G-Dragon 應該都係深變暗，但係有啲有深佢都有時唔知點解唔變啦。所以應該係帶嗰隻唔知乜嘢，將全版變做暗啊。同埋有個係將深珠變做
暗珠咁啊高攻啦嗰陣時就，呢下就一 combo 定唔知兩 combo 啦，但係攻擊點攻都攻冇，係冇得攻，佢哋係唔知點解會回翻少少血先，呢啲要好啦，回翻少少之後就去轉，應該一招秒晒啦。幾時打王呢？會唔會打王未呢？4、5、6、7就3個，一路一 combo， 哇！一 combo 打晒，呢下型啊！第一陣就開個龍黑，秒佢哋啊！皇冠先開龍黑啦，我就好，我皇冠先開龍黑，4 combo。哇！米基利招技有咯，3 combo 打人啦。仲有一個 round 就去皇冠啦。就嚟得㗎啦，就嚟可以去皇冠。哎呀，啱啱甩手添，所以就轉唔到嗰一下嘥咗啦。所以一 CD， 哇！扣幾多下喎？諗住開龍核，我唔去皇冠先開，依家開好似好啲，或者可能唔使，可能依家唔使開，唔使開啦，唔使開龍核住。我去到皇冠我先開龍核。好，記住鍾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可以 share 俾朋友啦。訂閱啦，係啦，同埋 like 呢條片嚇，多謝你哋啊 like 咗佢啦！如果覺得好睇嘅話，就 like 呢條片啦，訂閱啦 ，share 俾朋友啦。睇下先，520，咁就開唔開好呢？唔好開住，等一陣先開。咁樣應該都睇下佢攻擊幾多先。等一陣，我會開火妹招技嘅，之後我就會我開咗呢個先啦。好，然後就咁樣轉，係啦。咁佢係自己攻自己嘅，咁我就喺呢度轉。哇！冇乜暗珠嘅。哇！水大錯怪，應該唔大 GD 應該。哎呀，將木變啦。之後我其實應該用黑狗技，不過我唔用啦。是但啦，點都唔用佢啦。又扣佢血啊！呢個時候開龍黑好。咁樣我就開咗個龍黑佢，就咁樣。哇！撳龍黑咯！哇！好啊，咁我呢度衝過去，食暗珠啊！我都有玩怪物彈珠啊！我手機呢就有個醬叫爆機王嘅，其實就，哎呀，啱啱唔夠快啊！嗰個多重視槍阻住咗，不過算，我刪咗個多重視槍佢。哇！9分48，9分51咯喎！哇，都幾快啊
好，咁我喺度轉過去，3 combo 4 combo，秒佢，贏咗。你話10分幾鐘喎，個選。我睇翻我個公會咧，就睇翻我個公會咧，我同學呢個，佢勁咗好多。極品奶茶喎，名叫有新卡喎，係咩蒸沙酥菜？呢個廢嘅，咦冇住先，又有一張咩嚟嘅咧？嗰張金色咁嘅嘢咩咧？睇下先，佢新卡，應該直接撳乾燥性啦，唔入洗手間。撳唔到喎，撳乾燥性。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唔係有張卡嘅咩？係咪啊？邊度啊？喺邊度？冇嘅。算。啱啱見到有3張卡㗎嘛。唉，有一張又唔知做乜嘢，唔見咗嘅。咁就撳下呢度睇下先，跟住升下呢隻火埃，選擇1、2、3。其實我仲有嘢就去食嘅，不過你食呢隻啦，是但啦。43呢表45呢？強化完成。好啦，拜拜！呢條片又完到呢度先啦。記得如果鍾意呢條片嘅話 ，share 啦、訂閱同埋讚好呢條片啊嚇。